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惠州新聞網我係 Leo。今日咧嚟到咗我哋碧桂園開發嘅屋苑，咁係天悅灣啦。呢個位置咧，即係大亞灣中心區呢邊嘅。咁我哋呢度嘅交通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喎。咁我哋呢度咧就係嗰個沙田地鐵口咧嗰個巴士車咧266即係直達呢度嘅。即係話咧咁如果香港過嚟嘅話，即係福田口岸出咗關口咧就坐14號線啦，直接到沙田地鐵口。出咗沙田地鐵口咧，坐呢台266咧可以直接翻到屋苑呢度啦，非常之方便。咁大概時間咧呢度到地鐵口嘅時間咧，大概就半個鐘啦。咁呢度嘅位置咧即係到沃爾瑪啦，都係5到10分鐘嘅距離，非常之近嘅。咁呢邊咧食海鮮又方便啦，即係買嘢咧去沃爾瑪大型嘅 shopping mall就買得到。如果你買即係普通啲嘅咧咁我哋睇下呢度嘅，即係有呢個貝加百貨啦，同埋呢啲細啲嘅美宜佳啦，同埋呢邊咧細啲嘅便利店啦，同埋錢大媽啦即係中型嘅超市仔咧都比較多嘅即係買嘢咧都非常之方便嘅。樓下呢啲商鋪咧基本上都開得七七八八嘅啦，非常之方便啦咁最主要咧嚟呢度咧係有一套筍盤想介紹俾大家咧。咁因為碧桂園嘅開發咧，其實佢開發嘅咧即係全部都係精裝修嚟噶嘛即係呢套單位咧業主咧買過嚟咧即係都冇住過啦，即係一日都未住過嘅，即係一直擺喺呢度之前買落咧都係話諗住買嚟養老住噶啦。咁呢個環境又靚啦，又舒適啦空氣又好咁呢個單位咧同大家講下係96個方嘅，96個方係啦，精裝修，一日未住過，吉樓嚟嘅。咁依家業主咧就係急售狀態嘅48萬就可以攞低啦，係啦，48萬可以攞低 OK 嘅啦咁我哋咧呢個門口咧呢個位咧係一個北門嚟嘅咁呢個屋苑咧即係都係混合式建築啦有東門啦、北門啦、西門啦、南門啦比較多門口嘅咁我哋事不宜遲啦，我哋就上去睇下呢個單位。係啦，我哋等陣見。咁我哋上到嚟呢個單位呢度啦咁呢套單位咧呢度係獨門獨火嚟噶啦。咁出邊呢個位咧自己利用翻嘅，2 lift 4火呢度可以擺鞋櫃。咁呢個同樣碧桂園嘅標配啦，實木門嚟嘅，4合1手指模啦、密碼同埋碌卡同埋鎖匙係啦，4合1嚟嘅。咁呢個門嘅質素咧係非常之靚嘅。咁碧桂園嘅精裝修嘅標呢個96方嘅戶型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噶啦。咁入門左手位置咧係個廚房咁全部都係之前發展商嘅，即係呢啲質素都非常之高噶啦。咁業主一日未住過啦，咁有啲邋遢啦，可以見到呢個雪櫃位係啦，呢度可以擺雪櫃呢個後面呢啲全部配齊噶啦，就係差一個消毒櫃嘅啫呢種裝修質素都非常之正噶啦，係啦。咁我哋出嚟睇下餐廳啦咁呢度出嚟咧就係呢個餐廳位噶啦。咁呢度咧就可以擺翻個細啲嘅餐台啦，坐6、7個人、7、8個人咧基本上係 OK 嘅。咁呢個位咧就可以做翻個屏風啦。咁呢種戶型咧即係正南方位啦，正南方位嘅話即係做翻個屏風隔斷啦，會好啲啦。咁呢個餐廳嘅呢個客廳咧咁呢個客廳嘅開間咧可以見到1、2、3塊磚啦4塊4把32，大概就3米4嘅開間，3米4嘅開間。咁呢邊擺梳化啦呢邊擺電視機非常之正嘅呢個戶型。咁呢個係廳出陽台嚟嘅。咁我哋睇下呢個景觀呢個露台嘅面積咧大概都係有5個方左右，5個方。咁可以見到呢個景觀非常之靚可以俾大家睇下我哋樓下低嘅園林碧桂園嘅園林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咁呢度可以望見泳池啦睇下啲綠化幾靚，下低有好多啲業主啦喺下低即係跑步散步啦，同埋下低有幾個羽毛球場啦都係有嘅。咁呢度咧呢個方位咧正南方位係睇住學校嘅。咁可以睇到啦，依家可以見到好似係上緊體育課啦，或者係好多嗰啲細蚊仔啲學生係啦呢個景觀非常之靚正對面咧就係望嗰個湖嘅可以見到湖景咯，非常之靚呢
呢個位可以望到湖嘅，我哋放近啲俾大家睇下。係啦，呢度有湖嘅，睇到非常之靚嘅。呢個景觀你睇非常之正，係啦，空氣又好非常之舒服，即係企喺呢度咧，即係呢個風吹過嚟咧，哇，感覺非常之 nice。係啦，我哋睇下入嚟睇下呢個3間房啦。呢個係96方嘅3間房，一個洗手間。咁我哋入嚟咧，嗱，呢個係公共洗手間嚟嘅。碧桂園嘅標配乾濕分離，係啦，推拉乾濕分離。然之後咧，呢啲全部配齊㗎啦。又有窗，然之後咧佢都係做咗呢個都四周圍下沉式嘅流水嘅，係啦，唔會有水積喺呢度啦。咁出嚟咧係馬桶，馬桶呢邊係洗面台，呢質素 OK 啊，同埋呢個門係啦，非常之靚嘅。睇下第一間房先。咁我哋呢個第一間房咧，咁第一間房咧呢邊咧東南方位，採光非常之好，9個方格積。咁呢個床咧點擺法咧？床頭可以擺床頭咁，即係點樣擺都，因為佢留個插座位喺呢度，咁就床頭擺嗰邊，係啦，呢度擺翻個衣櫃，咁就正㗎啦。第一間房，咁我哋睇下第二間房。第二間房嘅面積咧都係有8點幾個方啦，係啦，呢邊嘅方位咧都係正南方位嚟嘅，景觀非常之靚。咁呢個就可以做翻個書房或者係細路仔住嘅房啦。擺翻個1.3米嘅床就 OK 嘅啦，或者你擺個1.5米嘅就咁擺，直擺啦。咁呢邊就可以做翻個衣櫃，係啦，即係睇下主人房。最後一間主人房，係啦，呢間主人房咧就係同樣都係南向啦，朝南嘅，面積咧大概有12個方。咁呢個房就好大嘅喎，採光又好啦，然之後咧可以擺個1.8米嘅大床，然之後可以做3邊落床，仲可以做梳妝台啦，同埋大衣櫃啦，睇下你點樣，即係點樣設計都得，非常之靚呢個戶型。同樣咧呢個係中高樓層嚟嘅，景觀非常之好。咁我就同大家喺呢度總結一下呢套房啦。96點幾嘅房產證面積咧係96.6幾啦。咁我哋依家業主咧俾我哋即係傾咗有大概有10零日啦。咁依家最低嘅價位咧48萬就可以交易啦。呢個單位48萬係啦。我睇下單價計落嚟係幾多先？48萬呢個單位48除96啦。大概都係5000，單價5000，係啦，單價5000可以買到呢個吉樓，未住過嘅全新吉樓，即係你可以買翻啲家私電器入嚟咧，就可以住入嚟啦。咁如果你對呢個單位感興趣咧，可以通過上方頁揾到我啦。到時過嚟實地考察下呢個單位同埋呢個位置啦，同埋呢個屋苑嘅園林啦。咁碧桂園喺呢邊咧開發都樓盤都比較多嘅，咁你睇咗呢個唔啱嘅話，咁我哋其他嘅都係有可以俾大家一齊參考下嘅，係啦。咁呢一集就到呢度啦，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